大家好，依書車今年為大家咧喺情人節嘅時候咧推出一套新嘅套裝啦，為之呢個朱古力棉花棒套裝。個名係咪好得意咧？咁其實咧都好卡哇伊㗎嚇呢個製作。咁而呢一個朱古力棉花棒咧，其實就好似 cake pop 咁嘅意思，不過我哋就會用朱古力夾心嘅棉花糖去做嘅。咁咧，我哋最尾嘅時候咧，除咗可以一支支咁樣去送俾朋友啦，其實咧放男仔嚟講咧，你亦都可以將佢好似束成一束花咁樣去送俾咧你心儀嘅女仔嘅。咁啊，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 cake pop 棒啦，剪開先。咁我哋咧就可以砌呢一個棉花糖 ，OK， 插入 ，OK， 一支一支咁樣做。咁咧，其實咧嗰個棒咧，我哋就會俾20支大家嘅。咁咧，但係棉花糖咧就應該絕對多過20粒㗎啦。咁大家咧多咗嘅咧，可以用嚟當係一個 backup 啦。係啦，如果成功嘅話咧，咁就可以自己食埋佢㗎啦。咁其實咧，你見到我而家咧每一支都會插啦。咁但係其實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大家如果係唔想全部都係一支支咁樣送嘅。咁其實咧，你可以做完之後掹翻支棒出嚟，一粒粒咁樣送俾朋友都得㗎，放落朱古力盒度。OK， 咁啊插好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預備朱古力啦。咁朱古力咧，我就可以咧剪開佢先。咁你見到咧，我哋會用2個盤去做嘅。下邊一盤咧係熱水嚟嘅，咁溫度都係一樣啦，大概40-50度左右，其實就已經可以好易咁樣溶到呢一啲朱古力㗎啦。OK， 咁我哋可以放落去，咁咧一路轉，大家見到朱古力其實好快已經溶㗎啦。一路轉，大家見到個朱古力咧已經溶咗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離水嘅，其實 ，OK， 咁然後咧我哋可以將已經放咗cake pop棍嘅朱古力棉花糖咧，少少打斜個盤，咁樣攬落去。好啦，呢度喎，呢啲上唔到喎，咁我哋點咧？其實好簡單，我哋可以用匙羹將佢慢慢咁樣 feel 翻，上唔到朱古力嘅位置。好，見到而家燒晒啦。好，咁我哋咧跟住仲有一個動作要做嘅。都冇用咗，即係我哋要輕輕咁樣撳，輕輕咁樣撳，咁樣就可以將多餘嘅撳咗出嚟，唔會太厚啊！太厚有時就會令到嗰個形咧比較難做啦。OK， 咁咧我哋做好咗之後可以點咧？我哋可以將佢用一啲杯啦，高身少少嘅，係咁樣晾住，係啦，俾時間去做凝固嘅。好啦，咁咧如果我哋咧想做一啲裝飾就唔係淨係畫圖案咧上嗰個棉花球上面咧，咁我哋可以咧用一啲 decoration 朱古力嘅糖果裝飾啦，或者係朱古力嘅裝飾啦。咁咧喺我哋嘅套裝裏邊咧就附送咗2款嘅，係啦，包括係朱古力金啦同埋一啲星星糖。咁當然大家如果喜歡嘅時間可以再睇下我哋店裏邊去購買其他嘅裝飾都可以嘅。好啦，咁一樣啦，我哋染飛咗佢之後，都一樣要燉一燉。燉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一啲糖裝飾啦，可以裝滿啲落去都可以㗎嚇，睇你自己中意嘅啫。跟住一定要浸翻多餘嘅朱古力出嚟，如果唔係佢太過多嘅時候咧，變咗大家嗰個裝飾都好易咧喺未乾嘅時候咧會去走位㗎。咁我就可以咁樣一路揼一路轉。可以放喺度晾住，嗱，如此類推，不斷咁樣去整到嗰個朱古力棉花糖咧，係全部有一浸朱古力做外殼嘅時候，我哋再去講跟住嘅裝飾可以點樣做嘅。咁當然除咗
套裝裏邊附設嘅星星糖同埋朱古力彩針之外，大家都可以去用一啲糖珠啊，或者係閃粉去做嗰個面嘅 decoration 都得嘅嗰個裝飾。咁完全係睇翻大家自己嘅喜好，再去加唔同嘅裝飾落去嘅啫。咁當我哋咧將嗰個朱古力咧攤乾咗之後咧，又或者係咧放入雪櫃啦，雪櫃大概10分鐘左右，其實佢都會乾㗎啦。咁就隨翻大家睇翻自己嗰個當時嗰個氣温啦、室温咧係為之熱定係比較凍，自己去決定需唔需要放入雪櫃啦。咁乾咗之後，你會見到啞色咗嘅，係啦，啞色咗就乾咗㗎啦。咁乾咗之後咧，我哋而家就可以咧做一個裝飾啦。咁咧其實裝飾咧，其實就除咗我哋頭先可以自己加啲糖果嘅裝飾之外咧 ，package 入邊咧套裝入邊我哋都附設咗啲朱古力筆。咁其實我哋將佢放入暖水裏邊，大概浸佢3-4分鐘咧，就已經可以用嚟擠㗎啦。咁咧我哋可以第一啖咧，我哋通常都唔好要佢嘅，係啦，第一下擠咗佢出嚟先，唔好要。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咧喺呢一啲冇做 decoration 嘅面上面，可能做一啲自己喜歡嘅圖案裝飾啦。咁當然咧，呢啲即用嘅朱古力筆咧，其實坊間裏邊咧，我哋嘅店鋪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係啦，可以俾大家選擇嘅。咁大家如果喜歡其他顏色，例如情人節想要可能紅色啊咁樣咧，我哋都會提供到嘅。咁但係套裝裏邊咧，附設就係襟用少少嘅白色。咁我哋擺埋一邊咧，攤陣就會乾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教下大家將本身一啲已經乾咗嘅，我哋點樣做包裝啦。咁咧，除個套裝，我哋附設咗一啲袋俾大家嘅。咁我哋咧可以將嗰個乾咗嘅朱古力棉花棒放去隔一格，然後就用套裝附設嘅金線，係啦，扭晒佢，咁咧就已經包裝好，就唔怕話咧會好易甩、好易跌啦。咁咧，另外咧，我哋咧亦有一啲，你見到我係只係染咗一半嘅，咁呢係可以俾大家畫下圖案咁啦。因為咧，其實我哋頭先咧用到嘅朱古力咧，其實係唔會用晒㗎。你見到其實仲有咧都一攤定咗喺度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因為唔想大家浪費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附設咗一個細嘅即棄紙袋咧，俾大家咧可以將剩咗嘅朱古力咧落埋去用嘅。咁亦都係啦，套裝附設嘅時候會係一個白色透明嘅紙袋嚟嘅。咁我哋咧可以再熱翻頭先嘅朱古力啦，係啦，直至到變咗液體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加落紙袋度，然後擠出嚟用啦。唔得2啖都夠用㗎啦。其實如果我哋畫隻眼仔嘅話，我哋可以將佢推去前面，推到去前面，然後咧自己扭晒翻後面啦。好，推到去前面，喺個頂嗰度尖端位擠一擠。OK 㗎，你見到咧未谷到出嚟，我哋就再剪多少少。咁可以喺咧附設嘅牛油紙上面，係啦，黐出嚟，見到就 OK 㗎啦。咁我哋咧可以咧去做一啲 decoration 啦，例如咧畫翻隻眼仔俾佢啦。可以畫下眼仔，女仔嘅，我就可以俾啲眼一毛佢啦。咁樣啦，咁我哋加啲頭髮都仲得嘅，其實係啦。咁呢啲就好創意，好隨大家自己即係個人嘅喜好去畫啦。
咁我哋可以咧，係啦，整翻個長頭髮俾佢都 OK 嘅喎，係啦。因為咧，其實呢啲都係一啲無需調溫嘅朱古力啊，我哋叫做，咁即係其實好快乾㗎，係啦。就去變翻個女仔啦，咁呢個亦都係可以晾一晾住，係啦。咁咧呢個我哋又可以繼續去做一個包裝。咁啊，如果大家咧想做一束花送俾朋友嘅話咧，咁可以自己咧額外去可能文具店啦，或者一啲精品店去買一啲好似呢一啲咁樣嘅花網，係啦，同埋咧買呢個絲帶，咁就可以咧做到一束花送俾朋友，或者係心儀嘅對象啦。我哋咧包裝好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攞橡筋，係啦，將嗰啲棒棒咧箍實埋一齊，因為如果唔係咧，一間咧就好易甩㗎啦。咁我就箍實少少啦，咁我哋搞翻啲位，係啦。OK， 咁好啦，我哋咧可以將嗰個網啦或者皺紙咧，可以打斜少少上嚟嘅，就出少少嘅。咁然後咧放落去，一下接落嚟，一下接埋去，OK， 扭實，將高咗嗰個位攞翻上嚟後面放。咁咧我哋就先位喺後面啦，咁我可以放住就會靚少少啦。咁跟住係咧，我哋點樣束翻佢咧？咁咧我哋可以攞絲帶咧就束翻實佢。OK。攞翻嚟前面呢度打蝴蝶嘅，打翻個蝴蝶結。OK， 係一束好靚嘅朱古力棉花棒，係啦，Kit Pop 套裝就完成咗啦。